嚟 Ason，咁啊同你介紹呢個屋苑咧，係成個中山嚟講最大型嘅屋苑嚟㗎啦。有幾大啊？係啊，佔地8600畝，喺我哋中山嚟講排第一，喺全國嚟講都係排11㗎，一個非常之大嘅屋苑。係啊，而且嘅話咧，屋苑咧自帶嘅商業街啊，咁即係自成一城㗎。係冇錯啊！咁而且我哋屋苑呢邊咧就係一路之隔咧就去到我哋珠海嘅，咁一橋之隔咧就去到我哋深圳嘅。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方便喎，黃金位置啊！係啦，即係我哋去到我哋香港去到深圳都係中間位置，即係基本上可以使一個一小時嘅大灣區。冇錯，中心位咯，中心位。OK。可以見翻咧，現在嘅嗱，我哋屋苑咧係有2個高鐵站嘅。一個咧就係翠亨站咧，同埋一個珠海北站嘅。咁我哋項目咧就呢個位置11步。咁我哋去到我哋一個珠海北站咧，大概都係800米。如果我哋揸車嘅話咧，大概都係3分鐘可以去到啦。明白。係非常之快嘅。咁翠亨站咧就喺下邊少少，即係喺我哋一個中海商業體隔離嘅。即係我哋項目係站喺一個2個高鐵站嘅大灣區一個交通樞紐嘅核心。冇錯啦。係啦，咁今期我哋過嚟係咪收到啲內部房源？我聽冇錯，係啦。咁我哋今期咧就有啲特價單位啊。咁總價咧就70零萬精裝修嘅，10零萬精裝修，冇送埋你全國家私家電。咁而家好似喺你啱啱介紹到啦，好似就喺我哋一個珠海呢邊咧，而家賣緊好似係2萬幾到3萬，即係好似我哋嘅華發珠海灣啊。人行啊，仲有隔離海岸，2萬5左右，售嘅得2萬到3萬。冇錯。咁而街邊即係圍到翻係8000幾蚊平方啊！冇錯，咁真係好3倍嘅稅位差，真係好誇張。你唔好話啦，去到我哋深圳呢邊咧，深圳嗰邊就前海唔使講啦，差唔多係8-9萬一平嘅，係啦，一橋之隔。咁呢邊咧就係8000零蚊，冇錯，10倍差，稅位差。咁我現在買緊咧就係我哋一個9期嘅位置啊，9期位置呢個位置係。咁啊9期樓下咧就有我哋一個泳池啦、商業街啦、2個幼兒園同埋一個公交站嘅。即係落到嚟嘅話，我嘅行街睇戲食飯一應俱全，解決晒㗎啦。冇錯，而且嘅話我哋屋苑咧就係留巴車翻到我哋香港太子荃灣嘅。哇！咁基本上我而家係香港人，我買嘅時我就唔使話專登買台車㗎咯喎，唔需要，直接落到樓下坐車出行，又翻到。冇錯，咁樣真係非常方便，係非常之方便。咁而且嘅話去香港。咁去到我哋一個深圳都有留巴車可以去到，深圳都有嘅。所以講我哋屋苑呢邊咧就基本上解決你所有嘅生活煩惱。路通財通啊，咁未來呢個發展應該都係有規劃、有發展、有升值空間嘅。而且嘅話咧，我哋位於咧就係我哋一個翠亨新區嘅南朗呢邊。咁咧之前咧就應該新中通道呢個概念咧，大家都係聽過。咁新中通道通行之後咧，咁我哋屋苑去到深圳咧，真係都係25分鐘。25分鐘係啦，冇錯，方便啊，即係快捷嘅，係啦。咁我哋現在咧，其實有一條深珠通道喺度規劃緊嘅。深珠通道嗰個位置。冇錯，即係從我哋一個深圳直接嚟到珠海呢邊，嚟到我哋屋苑呢度。咁到時咧個時間咧係縮短到15分鐘。15分鐘。係啊，減短咗10分鐘。即係基本上我聽4-5首歌嘅時間就可以到咗啦，翻到我哋嘅深圳片區。冇錯。咁而且嘅話咧，呢個屋苑咧最近咧喺我哋成個中山嚟講咧，係銷量榜排第一嘅。銷量榜排第一啦嘛？冇錯，即係佢成交量啊，同埋佢一個出售嘅面積係最多嘅。咁連續3年啦。因為依邊你都介紹過，又近珠海、近中山、近深圳，有地鐵、有高鐵啊！呢啲嘅資源報道全部一齊全，我哋唔需要等未來，即係用翻以前講嘅咩叫做古人種樹，咁後人乘涼啦，冇錯。咁現在咧，其實咧，我哋一路行過去咧，就係9期樓下嘅商業街啦。冇錯啦。咁點解咁多人會嚟呢個屋苑咧？就因為咧，佢其實咧配套真係非常之成熟噶。因為你嚟到眼見為實啊嘛，佢兩邊其實都開滿晒嘅。無論咧係呢邊啲百貨超市啊，同埋啲食肆啊，開滿晒嘅。係喎。咁樓下基本上你想要嘅，全部都可以滿足到你嘅。即係講句行街睇戲食飯。係，呢邊就有間萬佳大超市喎。冇錯。咁我哋一路過去咧，你見到前邊少少咧，就係我哋一個珠海嘅啦。即係我哋揸車過嚟真係3分鐘，一路之隔。係啦。咁我哋去到珠海北站咧，都係800米距離。即係我哋珠海北站咧係一個高鐵站啊嘛。咁可以去到全國各地啊，去到我哋一個廣州啊，大概都係50分鐘，1小時生活圈咯。
而且我聽過呢個唐家灣站咧，咁未來廣州嘅18號線啊，係會連通翻我哋嘅唐鴉北站啦。冇錯。咁未來成個唐鴉北站可以講係會呢個地鐵、輕軌、城軌3合一嘅一個交通樞紐站。冇錯。即係以後好點解咁多香港街坊買呢邊咧？咁其實你都知啦，路通財通，你只有足夠成熟嘅一個交通嘅便利性咧，去滿足佢哋嘅出門，咁人哋先會選擇喺呢邊嘅。同時咧，都會引入好多邊嘅商家、商場過嚟呢邊話開邊嘅食肆、飯店等等之餘咯。冇錯，其實我哋買樓咧，主要係第一個咧買地段，冇錯啦。第二個咧買配套，係啦。第三個咧先話呢邊一個教育配套啦。冇錯。咁我哋呢邊其實全部都涵蓋晒嘅。咁Ason，咁我哋現在睇嘅係咩單位咧？嗱，第一套單位就帶大家睇個98平方1100尺3房2廳2廁嘅單位啦。重點大家記住喎，首期只需3萬，月供2000就可以攞低呢套單位啦。首先咧，我哋見到玄關部分啦，開始係做到呢個玄關倒頂嘅下櫃俾我哋嘅，非常傳統嘅一個設計啊！直廳一體，開間大概有3.5米嘅一個開間。非常之闊綽落，冇錯。咁延伸到我哋嘅廚房方面，可以見到啦，係一個 L 型嘅設計。咁呢個位置咧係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冰箱嘅位置。基本上咧，我企喺呢個位置，我嘅洗、切、煮一個轉身就全部搞掂晒啦。咁此外咧，可以見到我哋呢邊嘅3件套啊，全部都係交付標準。仲有一個升級咗嘅貼心嘅膠標咧，就係頭頂係一個涼把。咁夏天煮飯之後咧，濕晒好尷尬，咁啊依個嘢咧可以幫我哋解決我哋一個非常之尷尬嘅一個情況啦。OK，咁延伸到我哋呢邊嘅生活露台啦，可以見到開發商喺呢個位置已經 set 好晒我哋呢邊嘅上水、落水，仲喺呢邊嘅插蘇位置。咁未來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我哋嘅洗衣機同埋烘乾機嘅一個功能區域。OK， 上面仲可以晾衫。冇錯啦。嗱，可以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客廳位置啦。係 OK。3.5米嘅開間，同樣地市面上有好多1000尺嘅單位其實做唔到，可能只有3米。咁呢個去到3米，非常之闊落。跟住仲有一個重點啊，呢個陽台咧係東南朝向，望出係我哋一線嘅海景，完全冇遮擋。有部分嘅戶型單位因為朝向嘅唔同，可以望翻我哋嘅內園景觀，內園景觀都係非常舒服㗎。係嗱，咁呢個涼水設計可以見到啦，大概係1.4米乘6.7米，一個超大尺寸嘅陽台嘅長連廊啦，呢隻叫做。咁睇翻我哋嘅正區部分啦，可以見到我哋呢邊嘅公廁公廁部分咧，我哋全部做好晒我哋呢邊嘅洗手盆馬桶，仲有我哋呢邊嘅企位置。都全部做好晒，而且呢邊係一個帶一個明窗呢邊嘅功能底線。係 OK 啊，你咁大隻入去都唔逼 OK 㗎。好似 Ason 咧係1.8米嘅，係體重係75 kg，咁基本上咧係冇受任何影響啊。OK 啊，我覺得好實用啊呢種嘢。非常之實用啊！咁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啦，咁呢間房咧係作為一個長輩房嘅。可以見到開發商係做咗一個 queen size 嘅床啦，3邊落床冇問題。同時做埋我哋呢邊嘅床頭櫃，咁我建議咧，其實喺將個位置嚟講係唔需要做床頭櫃嘅，整翻個 L 型嘅一個倒頂衣櫃咧就可以滿足。OK， 咁第二間房咧？係咁，第二間房咧，依間房咧係我哋嘅陽台佈建，咁內地係咁設計嘅。露台方面咧，只係計算你一半面積，換言之咧，依度係有送大概有5個平方俾我哋嘅業主朋友㗎。嗱，咁呢個位置咧可以利用翻呢個飄窗位置。做翻個榻米啊，咁下邊可以做翻啲收納功能啦。咁平時放乜嘢咧？好似冬天呢邊嘅床單啊，同埋呢邊枕頭放下邊啦。OK。咁此外呢個位置咧，好舒心咁放咗一個 BB 用兒童用嘅一個電腦台啊。OK。咁最尾一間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就係一個套間嘅設計啦。嗱，
嗱，咁老老實實啦，咁依個主人房咧，我覺得呢個空間確實係少細嘅，因為你都知道啦，好多香港街坊朋友啦，咁都中意喺呢度整浴缸係嘛？浴缸喺度 hea 下嘅。呢個應該整唔到喎。咁呢個戶型咧，可能就有少少嘅缺點，可能就係呢一樣嘢啦。OK。咁睇翻我哋主人房呢邊嘅部分先。嗱，都可以見到啊，三邊落床，咁到時可以整翻一個 king size 嘅一個大床咧，完全冇問題嘅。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同啱啱嘅長輩房嚟講，其實區別並不大。並不大。係，咁到時呢邊可以見到啦，試唔試睇一睇？啊，呢邊一樣係整翻嘅 L 型嘅一個衣櫃，係放翻我哋女主人我哋呢邊嘅戰袍。OK 啦。咁啱埋呢個咧就我哋3房2廳2廁嘅單位啦，係咪仲有一個大面積要睇一睇咧？係冇錯。咁我哋睇翻我哋4房咯。OK，嚟 Let's go。Ason 睇完3房係咪覺得啱唔啱你用先？總係少咗啲嘢。少咗啲嘢啊！4房睇下先。有，依家睇緊呢個咧就係1420尺嘅4房2廳2衛嘅戶型。OK。咁 Ason 其實呢個 size 咧都係做翻一隻精裝修嘅，同埋咧最低咧都係可以5萬蚊首期上車。5萬首期。冇錯，啱先嗰個咧係3萬首期啦嘛。都可以做低首期。冇錯冇錯，即係我哋上車嘅門檻咧低咗嘅。特別低咯。係啦，咁而且嘅話送埋全部家私家電嘅。拎包入住做得非常之好，而且你見到啦，呢度玄關位置咧做得非常之好啊，非常之靚仔啊，係，因為你平時咧都中意打球啊嘛，咁你嘅鞋咧其實比較多嘅，咁多收納櫃嘅位置，咁啊啱晒你用啦係嘛？夠㗎啦，冇錯，夠㗎啦。而且我覺得呢度嘅亮點就係呢兩個玻璃，有一個全新嘅，冇錯，照下鏡，照下鏡，遮下髮型，冇錯，你咁靚仔，成日焦頭啦，成日焦，一定要啦，一定要，冇錯。而且呢邊嘅空間幾好喎，咁平時可以將一啲着過嘅大衣啊、風衣或者遮嘅話咧，我哋可以全部儲埋呢邊，增加呢邊嘅收納功能嘅。冇錯。咁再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啦。好啊。咁呢間房咧係作為一個生活露台，即係一個露台佈建嘅。咁一半嘅面積咧係仲送翻俾你，係唔計面積。咁平時咧，我哋香港朋友咧就中意攞呢個size 嚟做一個麻雀房或者嘅餘生室都 OK 嘅。係，再睇翻我哋廳呢邊咧，係做咗個南北對流，係我哋香港朋友最中意嘅一個戶型啦。雙露台，冇錯，南北通啦嘛，南北對流嘅。咁而且嘅話咧，見到哇幾闊綽，4.6米嘅一個開間嚟。4.6米嘅開間。冇錯，非常之舒服嘅。而且望翻去廚房呢邊啦，嗱 U 字形嘅設計，咁按住一個洗、切、煮嘅順序去打造嘅。咁你望到呢啲全部都交咗標準嚟㗎啦，即係包括個星台啊，咁呢個灶台啊、抽油煙機啊，同埋一個輸道管櫃啊，全部都有齊晒㗎。上邊個涼霸都有喎，好貼身喎。咁其實夏天做完飯之後係濕晒身嘅，冇呢個都可以解決我哋一個非常之尷尬嘅一個情況啦。咁唔需要塞心啦，呢度非常之涼爽。係啦，我哋從廚房延伸到呢個生活露台咧。咁好多街坊咧會喺呢個位置嗰度咧會做翻我哋呢邊嘅洗衣機同烘乾機一體，同時喺上邊係整一個風櫃式嘅，去增加我哋嘅收納功能。放乜嘢咧？好似我哋嘅洗衣粉啊，我哋呢邊嘅柔順劑啊，其實可以放喺呢邊位置嘅。咁另外咧，因為呢個空間係比較大啲嘅，咁如果有開做運動嘅朋友咧，其實呢邊嚟講咧，可以放翻你嘅單車，又或者男士們啊，而家咧基本上為咗家庭嘅健康成員啦，咁基本上唔可以吸落煙噶嘛。咁好似我咁 Ason 咁，平時中意落班之後翻呢邊頂一支嘅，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變為我一個男士嘅專屬小空間啦。暴煙區，打邊爐啊，冇錯，可以嘅。咁延伸到我哋呢邊嘅飯廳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我哋放咗一張嘅六人台嘅圓座位置啊。咁開發商咧喺後邊位置整埋一個餐邊櫃嘅。咁到時 Ason 係建議咧係做翻一個布頂嘅一個餐邊櫃，咁下邊可以除咗放你啲杯、咖啡機之外咧，咁上邊可以展示你各種啲紅酒啊，你啲白酒咗個展示面嘅，都好嘅呢個細。咁再延伸到我哋呢邊嘅一個客廳位置，啱啱阿 Wyman 講咗啦，開間係有4.6米嘅一個尺寸嘅，咁到時我哋呢邊係放一個沙發之餘咧，喺呢個電視機位置，我哋建議係放翻個75寸或者80寸嘅一個電視啊。咁基本上咧，我坐喺呢個沙發度咧，咁望出去呢個視覺咧係非常之呢邊舒服㗎。係啦，空調都係送㗎喎。空調都送啊？送埋㗎啦。咁真係好抵下喎。係啊。OK，咁延伸到我哋呢邊嘅
景觀露台可以見到，呢個係一個1.5米乘7米嘅大尺寸嘅露台嚟嘅，連通埋隔離嗰間房嘅呢個露台。冇錯啦。咁而家其實好多香港街坊或者內地嘅朋友咧，為咗增加成個屋企邊嘅通風採光，加埋佢呢邊嘅實用性咧，會將我哋原有開發商交付俾我哋嘅玻璃作為一個剝咗佢，咁作為一個客廳同埋我哋陽台一個通鋪，去增加呢邊嘅使用性功能啦。咁到時咧後期可以將呢個開發商贈送嘅欄杆係拆咗佢，做一個落地玻璃大面積嘅落地玻璃。冇錯，因為我哋呢個景觀已經知道啦，係望海景嘅，係一視望海景，完全冇遮擋嘅。咁呢個位置同時之外咧，我哋喺呢個位置可以做翻一個茶几室，或者做一個雪卡室。咁諗下，飲下茶。週末2日同我 friend 喺度，飲下茶。食下煙，吹下水，傾下。個攤題啊！再望住呢邊嘅我哋嘅灣區生活啊，冇錯，非常之正嘅。而且望海景呢個景觀靚。係啊，你好似而家珠海咁，可以見到先可以睇翻鏡頭呢邊嘅藍天白雲。珠海基本上常年嚟講咧，佢嘅溫度係喺27到28攝氏度嘅，係全國10大宜居城市，冇錯，空氣質量非常之舒服啊！咁我哋再睇翻我哋一間房呢邊啦。係啦。咁我哋一個客位呢邊咧做咗3段式分離喎。Ason 你可以叫過嚟望一望。喂，真係好少見有呢啲3段式分離嘅喎，因為點解咧？我平時啲 friend 比較多㗎嘛。咁如果我到時呢邊有個門有應該。冇錯，有門。咁平時好多客過嚟呢邊，即係為咗洗個手或者洗個面嘅。咁呢個空間到時我經常關注佢咧，再相當係一個獨立嘅空間嚟。冇錯。咁平時咁我爸爸媽媽過嚟邊住咧？咁其實呢邊嚟講咧。因為我阿爸咧早上中意去運動嘅，咁翻嚟呢邊沖個涼之後咧，因為傳統嚟講係一體式噶嘛，咁到時我阿爸喺邊沖涼，我阿媽啱可以起身或者刷牙洗面咧，咁基本上係滿足到2個老人家邊日常嘅一個洗漱嘅需求㗎，互不打擾咯。哇，非常好喎！呢一個係啊，再睇翻第二間房，我哋 OK 喎。係咁延伸到我哋呢邊嘅第二間房咧，就作為一個長輩房啦。咁 Ason 係建議咧，我哋呢邊係放一個 queen size 嘅床，3邊落床嘅。咁同時之外咧，我哋喺呢個位置可以見到開發商咧係做咗一個訂製嘅梳妝台。咁 Ason 建議到時咧，呢個梳妝台其實可以分離去嘅，係做翻一個60 cm 比較正規嘅倒頂 L 型嘅衣櫃。咁平時將我哋長輩或者係爸爸媽媽啲衫咧係放上去，增加一個收納功能嘅。咁點解作為長輩房咧？咁你諗下呢個咧，我哋呢個東向嘅一個陽台嚟嘅。咁基本上咧，主人家長輩房啊，瞓喺呢邊嘅話咧，基本上你呢邊嘅採光、空氣，仲有每朝頭咧係俾陽光直接係曬醒咗，非常之舒服啊。OK， 咁延伸到我哋第3間房啦。咁我見到啦，呢間房咧，我哋係定義為呢個兒童房啦。兒童房咧，我見到哇，呢個全尺寸嘅飄窗係真係好少嘅，因為正常嚟講，好多開發商咧佢嘅上率比較低啲咧。咁佢呢個位置有埲牆係突出嚟嘅，咁到時我哋做翻一啲榻榻米咧係非常之唔好做啊！咁呢個尺寸嚟講咧，可以非常完美咁貼合未來我哋做呢邊嘅訂製榻榻米，可以直接係通鋪過去嘅。咁下邊咧係做翻呢邊嘅收納功能啦。咁平時功能做乜嘢就放翻我哋呢邊冬天你唔用嘅床單或者呢邊嘅床罩啦。嗱，咁呢個位置咧就以後你仔仔或者女女喺呢邊可以做一個電腦嘅一個電腦台功能啦。咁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咧，我哋一個60 cm 係俾一個正常人規格做翻一個吊頂，仲未到吊頂，去留翻啲空氣翻嚟。咁到時 Ason 建議咧，直接到頂啦。可以做翻呢邊嘅收納功能，同時啲衫係比較多啲噶嘛。咁最尾一間房咧，咁威文可以介紹下我哋邊嘅主人房。係啊，咁我哋主人房呢邊咧就係我哋太太最中意嘅區域啦。咁可以做到3邊落床啦，同時咧我哋可以呢邊有個衣帽間嘅。咁我哋太太咧平時啲名牌包包啊、啲衫啊，可以放翻呢個位置展示出嚟。係啊，兩邊都有啊，都幾闊下喎呢個。闊啊，呢個我比較中意，因為我自己咧都中意買啲袋啊。冇錯冇錯。咁而且嘅話咧，我哋呢邊嘅洗手間咧，其實都做得非常之闊綽㗎。你好似見到我咁大隻嘅人。哇！入到嚟其實都唔逼㗎喎，而且如果係平時咧唔少得整親隻腳嘅情況下邊，可以坐喺度沖涼啊嘛。OK 喎，呢個真係幾貼心下。貼心啊！係啊。而且嘅話咧，見到呢啲全部都係配齊晒嘅啦，都係交樓標準嚟嘅。係啦。
咁呢只咧就係我哋一個4房嘅，係1420尺嘅一個4房兩廳兩衛。4房兩衛單位。冇錯冇錯。咁 Mason，係咁我哋睇完咁多嘅一個 size 咧，咁就同大家總結一下我哋呢個屋苑嘅優點啦。你講一講先。我講一講先啦。係啦，呢個屋苑咧最後一點題，只需要3萬蚊首期，月供2000蚊左右，有一個1400尺嘅4房兩次單位啦。咁我補充下啦。咁我呢個屋苑咧，唔單止有我哋一個3房，仲有4房，仲有望方園林景觀同埋海景嘅單位之外咧，咁我哋屋苑咧係全屋嘅一個中央空調，全屋嘅家私全部贈送。冇錯冇錯，空調都配埋晒㗎啦。咁係咪可以理解為就係拎包入住㗎啦？冇錯冇錯， OK 喎，都係精裝現樓嚟㗎啦，即係即買即入住。即買即入住。冇錯冇錯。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評論翻或者加翻我哋 WhatsApp 去聯繫到我哋，係啦。咁今期嘅介紹就到呢度啦，咁大家可以繼續 follow 翻我哋嘅頻道嘅，我哋下期再見。下期再見。拜拜。